乖啊，睇唔到呢度頂住，即係話要換翻個歐5嘅 turbo 落去啊！啊，上咗先知。KTC 攝石。咁咧歐5 turbo 咧就褪入咗嘅，呢條喉咧都短咗嘅，所以要換。呢一個咧都唔啱嘅，要改一改個 turbo， 要戒短啲。另外呢條水喉咧，一陣間就要揾條改咗佢咁樣搭通佢。歐4短啲嘅，歐5長啲嘅。架車排緊隊。你俾佢啊，你俾佢得啦，講到咁要繼續啦。個線已經冇花冇鬆。呢個咧之前改咗㗎啦，呢隻腳短咗嘅呢隻腳。咁啊用個真空鼓。有呢啲低正唔正常？咁啊真係好正常啦。拆開就順便睇埋呢邊有冇鬆啦。正常咧一邊鬆咧，另外嗰邊都唔會鬆嘅，一鬆就兩邊鬆，因為一支芯嚟嘅啫，其實。
嗱，呢條線呢，我就曾經試過結爆咗呢條線。唔記得落呢個喉嘴啊！睇下歐4定歐5嘅先要落，應該係啱噶啦。如果落歐4，因為呢條歐4喉，咁啊落翻歐4嘴；如果落歐5嘴咧，就落歐5喉。又係 KTC 啊，掌心雷啊，細嘅。下邊嗰條長得滯啊，要揾最短啊，換條短嘅。
呢啲普通閘喉啊，自己屈嘅。黐住個 turbo 咧，雖然呢個位唔係好熱，但好似唔係咁好。長啲咧，嗰個弧度咧大啲咧，啲水去得好啲。咁呢個膠圈咧老化咗咧，成日都漏油啊，又係接啲爭口膠呢度。嗱，而家換咗個 turbo 之後咧，呢度分翻開啦。